呢一集嚟到法國西部嘅圖盧茲，圖盧茲咧係法國第4大城市。我嚟嘅主要原因咧係因為近西班牙邊境。呢個車站又大又靚嘅噃，係我暫時嚟過咁多嘅地方最靚嘅車站。喺快餐店食下嘢 plan 下個行程先。大概知呢度有乜嘢玩啦，但路線咧仲未度好啊。去邊度好啦？買翻張 day pass 先。呢度抵玩啊！3日任搭都唔使14歐，我會扯盡你噶啦。有咗張卡，20分鐘嘅腳程都唔想行啦。一落越大雨，雖然喺度食嘢係好 chill 啊，但係咧有得揀咧，我都會選擇亞洲嘢食先嘅。呢一區就有 feel， 我最中意咧行啲咧直筆啦，然之後一望無際嘅大道。歐美比美國更加接受到亞洲文化，日漫同 K-pop 新鋪喺法國隨處可見啊！我做1978年呢個復刻版2023年賣到8嚿水喎，貴嘢喎！我揾到啦，係你揸咩料先？雖然係法國第4大城市啊，反而物價仲平過啲鎮仔喎，又係啲預製菜。法國好多中餐都係咁，到要食嗰時咧先幫你叮翻熱。我呢啲知訂嘅就梗係嗌個即炒嘅河粉啦，淨係食到啲味精同蠔油味咯。呢個頭先我冇嚟過咧，好似冇，影下相。咁都係景點啊？弱咗啲喎，老細。咁呢一區咧就近學校區嘅，所以咧都好多後生仔女喺度嘅。咁呢個廣場我諗都應該係個景點嚟啦。咁我就行多8分鐘去下一個景點。同埋啦，呢度就叫玫瑰之都啊！佢所有嘅 building 啊，同埋啲牆身啊，都係啲暗啡同埋暗粉粉地嘅底嚟嘅。另一間係，其實間嘢就唔算貴，啲餅咧大概6、7歐到一個啦。未習慣到呢度嘅物價咧，就會覺得有啲貴。但住落同做落咧就知道，做呢啲餅嘅成本都唔平噶。如果可以喺呢啲鋪度做就好啦，乜類型都兼顧到。喂，佢收個4嘅喎，有個4咁靚間嘢。都係咁貴，因為啲皮霜都係腍嘅，外面唔脆嘅。不過層次做得幾好。呢兩間都係貴嘢喎，呢兩間我都唔敢入去。有幾貴？一塊曲奇都4個幾歐啊！哇！呢度啲景點真係好流啊！我決定去河邊嗰度睇一睇啦。不過呢度咧就真係多嘢食就真嘅。圖盧茲應該算係居住城市，如果唔係咧，啲景點冇理由咁弱嘅。喂，等下先，我見到有對腳喺嗰度啊，咩嚟嘅咧？呢個城市咧，暫時咧我都仲未見到一啲令我哇嘅嘢。仲做緊啊，去吸發完啦，跌翻去休息下啦，去揾酒店。嗱，今晚我就係住呢度啦，係咪靚咧？感覺上今次 book 咗6床混住母女房，企企理理，床就薄咗啲，book 咗呢度3晚啊！每晚成為35歐，瞓醒去大堂 plan 下行程先。因為大型連鎖青旅咧都可以喺櫃台索取免費地圖，而地圖咧亦都有晒所有景點，咁梗係跟住張地圖去玩啦。咁其實呢間hostel 咧都幾乾淨企理嘅，不過啲牆身就比較薄啦，同埋咧有啲個別事件就係
有一條友咧就成日咧食煙嘅，出入，然之後搞到烏煙瘴氣啦、陣味啦，然之後咧同埋佢唔識閂門啊，bang bang聲，同埋再加上有一條友咧有嚴重臭。呢度出入方便啊，一出門口就係輕軌站啊。搭咗3、4個字嚟到呢度啦，仲要行多3個字咧，先去到我想去嘅景點嘅。咁睇下呢一頭有冇嘢食啦，因為10點鐘先開，仲有成8個字啊時間啦。但係咧呢度咧9點鐘咧麥當勞都未開。睇嚟我去景點嘅沿路咧都係飽嘢食噶噃。下一個景點咧又要11點鐘先開喎，呢度附近有冇嘢食，又冇地方坐，咁坐喺個巴士站等半個鐘啦。未開門，已經好多人喺度等緊啦，等緊入場啊！我嚟呢度並唔係貪去免費啊，係因為本身咧我都對二戰嘅事同物咧都比較有興趣，所以第一次嚟到法國嘅二戰歷史博物館都有啲期待㗎。但呢間嘢咧真係令人有啲失望啊！收藏嘅嘢咧，可以講得上係私人級數。咁呢間嘢咧，其實就唔使話專登嚟，因為佢唔係話太多嘢睇啊。同埋如果對歷史唔係太認識嘅話，又唔識法文嘅話，可以 pass。去下一個景點啦，咁由呢度去咧就行15分鐘，咁佢就係一個前監獄嚟嘅，咁去睇睇啦。呢度就係監獄嘅背脊。頭先喺度諗啦，只要我生活上輕輕咁減少些少無謂嘅開支啊，好似食煙啊、飲酒啊，減些少嘅啫，咁其實啲錢都夠我一年去一次唔係太貴嘅旅行㗎我都。監獄分開2個部分，由行政同囚室所組成。行政部分咧就冇乜嘢睇，真正嘅監獄喺呢埲牆嘅後面咧，我只可以喺個牆嘅後面望入去。而囚室咧亦都係入唔到去睇嘅，又係一個唔使專登嚟嘅地方，但係可以喺門口已經影相打卡。咁老實講啊，我見佢係近西班牙嘅最大城市，同埋有飛機睇我先過嚟。咁呢家就去搵嘢食啦，就唔食翻啲亞洲嘢啦，食特別啲，食非洲餐。到咗食非洲餐嘅地方，叫咗個牛肉飯，但係個感覺好似茶記嘅咖喱牛咁啊！食飽啦，去下一個景點，嗰個咧就要俾錢嘅。法文我唔識講，中文我亦都唔知點形容，去到你哋就知。我發覺啲地鐵污糟邋遢。咁都係睇下邊區嘅啫。車站乾淨企理，車廂亦唔會見到啲古靈精怪嘅人。然之後再要轉多輪巴士，再行一段路先去到個景點。有啲景點咧就係咁遠離凡間噶啦。轉完巴士之後咧，行多7分鐘就到啦。就咁睇，你哋估唔估到會睇咩咧？再睇下估唔估到，都係冇頭緒咧。呢個就係我之前所講嘅法文唔知叫乜，中文又唔知點形容嘅嘢。我暫且叫佢做機械獸先啦。部嘢咧要2、3個人先能夠操控。要2點開始先有 show 睇，呢家先1點鐘。至於頭先去第2個景點先咧，冇嘢做，咁行下去個紀念品商店啦。呢度就係賣佢哋啲作品嘅 poster 同埋啲作品嘅草圖。呢啲圖咧唔係齋畫唔做喎，全部咧都做咗實物出嚟。而呢3件咧就係呢度嘅駐場巨獸啊，而其他唔喺度嗰啲咧就去咗巡迴表演。呢間紀念品啲嘢咧都幾啱我啊，但係我仲要周圍走，搞唔掂咯。等到差唔多2點，負責人就有啲嘢同我講啦。咧佢哋話要星期2full team翻晒嚟咧，
先可以令到啲機械動物喐。咁我呢家都可以入去，但係都係要俾同一個價錢。咁我梗係唔制啦。唉，真係嘥氣。如果有開嘅情況下咧，就好似睇到啲兩條片咁樣，佢哋好意思俾啲唔喐嘅我睇，諗住收原價喎。間嘢嘅對面咧，亦都有旋轉機械收坐，都係冇開㗎咯。咁既然慳咗啲，去唔去睇個航空展咧？唔好諗，行，用咗1個鐘頭時間嚟到呢度啊！我個揾路嗰個電話咧又冇電啦，又唔記得帶個充電出嚟。咁今日嘅旅程就應該到呢度收皮啦。咁翻去酒店嗰邊，咁揾下嘢食啊，影下嗰邊嗰啲地方。因為人生路不熟嘅問題啊，如果其中一部電話冇電，又冇得充電嘅話咧，我係會選擇收皮嘅。今日第一站去睇嗰間嘢咧，就係一間舊式醫療器材嘅博物館。咁去睇下以前咧啲醫療器材咧有幾咁恐怖啊！呢度附近咧都有啲跳蚤市場擺檔，好多都係買啲有歷史價值嘅嘢，有家居，有玩具，有衣服鞋襪，有漫畫，仲有 bang bang bang， 唔會係呢間咁大間係嘛？就係咁大間，不過係用咗呢棟大廈嘅一忽。雖然就唔係好大，但係你慢慢行、慢慢睇嘅話咧，都夠磨成粒鐘嘅。呢度仲記載咗好多古靈精怪嘅病例同文案。哇！呢種病咧，我細個已經喺電視度已經睇過，好惡搞嘅喎。最後睇埋啲醫療器材，我唔知現代啲器材仲係咪咁啦，感覺上整車都冇咁誇張。好啦，睇埋去睇飛機啦，到 T1 線嘅總站，然之後仲要行16分鐘度啦，就去到個博物館噶啦。嗱，遠處都睇到啲飛機一件件擺喺度啦。喂，屌啊 ，Google 教人行埋啲咁嘅路嘅喂，戇鳩噶，行埋啲咁嘅路嘅喂。以前坐過A380，幾舒服噶真係。仆街啊 ！Google 係咪帶我走後門咧？哇！唔知要兜幾樣先行得翻個正門喎。現場睇呢架軍用運輸機，一個字形容啊，G。嗱，我最想睇就係呢架和諧客機啊！呢度門票咧就10零蚊到啦。一開波就嚟個穿越時間廊嘅咁嘅嘢，第一架見到嘅就係一架超巨型嘅商用運輸機啊！唔記得幫呢個咁特別嘅運輸機影翻個特寫添。Oh shit！ 睇完嗱嗱聲走去睇我嘅主打先，就係呢部和諧式客機啦。和諧式客機咧係由英法合作打造，全球生產20架嘅啫，呢家剩翻18架。但全部咧都退晒役噶啦，28架當中咧有幾多架仲可以展覽咧就唔知道啦。可能圖盧茲咧係生產地之一啦，所以咧呢度有2部嘅，同埋以我所知咧法國嘅樂高機場嗰邊咧都仲有1部嘅。呢度咧有個戰機體驗館嘅，係廢到一個點噶，你睇下張凳幾咁兒戲，同埋呢一排離行李啦，高到唔符合人體工學嘅 mon。我真係體驗到佢哋係幾咁弱智啊！既然咁流嘅話，都係睇翻啲戰機算啦。呢度除咗有3、4代戰機之外咧，亦都有初代戰機喎。除咗呢幾架舊式戰機，仲有一部。諗極都諗唔明點解會有個 Star Wars 嘅 X-Wing 嘅飛機喺度，仲要係用 LEGO 砌出嚟，
究竟用意何在呢？博物館嘅一角咧，仲有幾隻竹蜻蜓喎。睇完再出去外面睇下。第二部最中意嘅飛機 A380，好舒服。A380 主要分咗3層，底層就係機件同貨艙啦，2、3層咧就係乘客室。我中意 A380 嘅原因咧就係佢真係飛得穩過其他機好多嘅，同埋飛機有分上下層。第一次搭嘅時候真係覺得好震撼嘅。其他嗰啲就唔睇下，都係普通客貨機嚟嘅啫。我哋再去第二邊睇第二啲機。另一架和諧式客機咧就泊咗喺呢處。今次又完成咗我一個人生嘅心願啦。點解咁想嚟睇咧？係因為細個發過幾次噩夢啊，次次夢境一樣，就係俾呢款嘅機啄啊！到我走嗰時 ，Google 又帶翻我去條正常行嘅路喎。好啦，晨早流流離開呢度，跟住出國啊，去西班牙。嚟到火車站就唔係搭火車嘅，我今日咧係要搭跨區巴士。我諗呢度啦，我見到有好多旅遊巴咁嘅嘢。好啦，下一次我哋會喺巴塞見面。